三更半夜走嚟我屋企做咩？你盲嘅咩？你自己唔識睇我喺度做緊咩嚟㗎？洗衫咯。咪係咯，我屋企部洗衣機壞咗，借你部嚟洗下，洗死咩而家？你屋企部洗衣機爛咗，你唔識買花布嘅咩？而家行情唔好啊嘛，慳得就慳啦，好冇？哦，慳得就慳，你嚟我屋企洗衫，我唔使俾水費，唔使俾電費啊！烏鬼河，喺度一溝俾你啊！洗衣粉類嘅，洗衣粉我自己拎嚟嘅好冇？你唔好用我嘅添啊！洗一輪好啦。哎呀，都唔記得係咩？有排竟然咧錢夠先，我哋擺實嘅生意咧一來一查。鬼咩？而家嗰啲咩小販賣機、蟹貨賣機越嚟越多啊！係啦，我聽講嗰啲人而家開咗24個鐘添啊！唉，自己你講架叻，剩呢排做啦。但係呢啲小販賣機嘅菜夠我哋新鮮咩？傻啦！而家咩時代哦，新唔新鮮？而家人哋買菜係講求 convenience 方便。喂，咁係事實嚟嘅喎，方便真係好重要啊！你哋巴剎朝頭早先開個5-6個鐘，鬼醒咩？而家啲後生仔女係咪先？所以咧，你哋係唔夠人哋冚氣嘅。咁我哋可以點喎upgrade 下巴剎啦upgrade 巴剎部門嘅可以 upgrade 啦。做咩唔得喎？咧呢度加多幾個新檔口啦。係喎，嗱，到時你哋嘅租金又平啲，客仔又多啲選擇，一舉兩得氣。你坤我聽起嚟嘅 idea 本冰好啊，唔是被批，是 very good。誒，等陣，我哋咧財理會潛責員幫我哋做當票啊嚇！喂，傻㗎你哋！你諗住我真係唔使做嘅咩？剩翻事。哎呀，黐街招咪得係咯。咯，最多咧，你嘅嗰啲租金啊放低啲，一定有人哋嘅。哇，有冇咁容易啊？係好容易嘅喎，我話邊咁擔保，只要你哋嘅介紹啊貼到好似大選咁樣啦嚇，鋪租又平一平咧，一個禮拜一定租得出，租唔出我交掂氣。嗱，你講㗎？我關人俾我話嘅，如果搞唔掂咧，我都係隨口問下㗎咋。如果搞唔掂，啲介紹我掹晒翻嚟，逐張掂你個羅則賬，嚼晒佢。哇，阿炳好大口氣哦！定啲嚟，驚都未驚我去。阿炳算啦，唔好搞來啦。好咯，記住啦，我架錘仔啊，現在唔借啦，免你認真啦。放心，我阿炳咧講出呢嘅嘢咧，就一定做得到嘅。嘿嘿，喂，我死頂啦，我哋冇勉強你添冇。你唔使勸佢啦，中意弟？你第一日識阿炳咩？唔是啦，我是部炳炳，中意有火命人，咪做喺租牌命人。因為佢死外面咯。喂，關人炳，你啊，唔好以為係咪食嗰幾張紙咁咪得啊，今日可以算數啊。嘿啊，當初輕兒遲假講咧幫亞啲教啲嘅嚇。是啦，你啊，往白佬嘅嚟講，我係宿舍。你哋放心，我阿炳頂天立地，講得出嘅嘢咧就一定做得到。咁如果今次搞唔掂咪點啊？嗱，同上次一樣，我得隨口問下㗎咋。係啦，阿炳，今次想食啲咩咁啊？食呢個死人頭。總之今次咧，我哋搞得掂。查實呢啲紙好食冇咧？喂，講真一句啊，我真係唔錯嘅喎。不過吞嘅時候咧，有啲黐喉嚨啦。梗係啦，嗰啲街招有漿糊噶嘛。哥仔，你知道巴剎點樣去喎？阿生啊，你知呢個咩字母 ？S E Sir K I L L Q L I D T Y D Skillet。咁啊點啊？我咧係保安Skillet嚟嘅，唔係呢個孫文處。你問我做咩咧？生，你，還日穿巴剎啊！其實我哋呢啲Skillet咧，做人咧就真係好到不得了嘅，日行一善咧係我哋嘅職責嚟嘅。啊，你去呢度做咩咧？哦，OK，你識呢個字冇？唔識。FORRENT，咁知咩意思咧 ？For rent，即係有檔口出租啦，死蠢！啊，得，OK，我而家帶你去啊，好近啫嚇。OK。長啊，有咩戰氣有意思咧？做我哋巴剎嘅當票㗎。廢話，唔通我哋睇你咩？咁但係呢，我啲租金唔平㗎喎。
呵，你又唔好同我講女喎，我乜都唔多，就係女多。喂，我想問下咧，喂，想買啲咩啊？保密，保密係咩保密啊？話明係保密，乜都有啦。總之，第日我嚟開檔你咪知咯。神真唔神秘啊？話明係保密，梗係要神秘啦。總之我保證，我一開檔，成個巴剎都會好熱鬧嘅。咁你幾時嚟開檔咧？聽日啦。嚇，咩仔？你哋攰拖啊？你堅啊？喂，老細，而家揾食啊，唔快食屎啦，真係。啊，咁你聽日咧記得帶埋租金嚟喎嚇。啊，冇問題。幾多女啊800溝。 880溝啊？880溝啫嘛，冇問題啊。啊，聽日攞俾你。華炳，我知道你貪，唔知道你貪到咁交關啫。大家好，今日小弟初到貴境，就一於賣大包益街坊，你哋話好唔好？俾掌聲！你睇個死傻仔啊！明明賣水晶，叫話賣大包啊 Excuse me，嗰個大包唔係真係大包啊！人哋講緊呢個大包咧，即係平到爛咁嘅意思啊！番士介紹今日壓軸嘅呢一個稀世珍品青龍白水晶，只賣有緣人。有病醫病，冇病強身，呢啲係呃你嘅。最重要就係乜嘢？旺正財、橫財，仲有旺姻緣嘅。如果你想升職加分、期期中至，再加埋如果你單身嘅話，仲會翻個如意郎君，呢、個就啱你啦。原本底價50溝，但係今日因為我講明賣大包，50溝我唔賣，30溝啱冇，30溝我唔賣俾你，講我呃你，20溝不如我送俾你 ，OK？ 因為賣有緣人啫，淨係賣俾有緣人。底價10溝，舉手2溝好冇？嚟千祈唔好錯過。要啊！係咯，阿強，我都想開啊！我10溝錢粒水晶好抵喎。你可能經典招啦。有冇朋友？識嘢冇你哋？睇定啲嚟先，呢啲嘢唔係咁緊張嘅好啦嘢。 ，10溝底價，叫價一次，舉手一次，加2溝，好唔好啊？喺12溝呢位朋友，12溝，好，喂呢位小姐你快啦，14溝係咪？14，係快啊你，18係咪2溝？18係咪18？ 76、78、80、80溝1次，80溝2次，80溝3次，係你㗎啦。我一見你就笑，啦啦啦啦啦啦啦！哇，炳咁開心嘅，中到字啊！投到心頭好，開心過中字啦。投到咩喎？呢咪就係呢粒青龍白水晶咯！青龍白水晶會發達㗎？何止會發達啊，仲會遇到心上人添。人講你又信？你唔信啊？你頭先又舉手頭，剩番屎。誒，咁呢個要幾多呢喎？開頭嘅時候咧10溝嘅，咁都幾抵啊！最尾要到80溝咯。最衰都係隔離台個硬哥啦，係咁舉手同我爭你，爭到80溝咗。有啲嘢冇人同你爭，你唔覺得佢矜貴嘅，你知冇？呢句啱聽。冇錯啊！呢個我跌曬俾我。喂，冇人，即刻放開個女仔。我10Q嚟嘅喎，你唔驚咩？哎呦，咁順攤嘅，啊，梗係一粒水晶作怪。啊，小姐，你冇事啊嘛？唔該晒啊，好彩有你救咗我啫，如果唔係，我都唔知點算好啊。哎呀，有咩唔知點算啊？今時今日，如果俾人打劫，冇人幫拖嘅話咧，啊，最好將啲女俾晒佢，啊，錢財身外物啊嘛。你唔明噶啦，你唔同我講，我梗係唔明啦。入邊嘅女係我阿爸睇醫生用噶。嗯？哇！估唔到今時今日呢個世界上仲有咁孝順嘅女兒。我都估唔到呢個世界上仲有啲咁英勇、又咁好心嘅男仔啊！哎呦，你個手受傷咗喎，不如咁啊，翻我屋企，我幫你包紮佢。搞掂啦！哇，咁誇張，都好似擦傷少少啫喎。喂，唔誇張噶啦，包多啲穩陣啲，安全啲啊嘛。
係咧，點解你屋企冇人嘅？死晒咯！講笑啫，講笑啫。佢哋出咗去做嘢。哦，咁我哋咪係啊！而家我哋兩個人呢，孤男寡女，共處一室，月黑風高，乾柴烈火氣。但係而家係日頭喎，又點會月黑風高咧？嗰句唔要嘅，唔要嘅。咁你屋企有冇柴？有冇火？咁後邊嗰兩句都唔要嘅。你笑咩咧？你好 Q 啊！點解有呢啲音唔出現嘅？哦，sorry，excuse me，可唔可以轉第二個音樂器啊？第二個音樂。要顏容煙矛喎，你衰噃，有咁好彩喎。咩啊？哇，咁神奇啊！梗係有。關於入邊今日呢件事咧，我都覺得有啲奇怪啦。有咩咁奇怪咧？因為呢啲咁好嘅事，從來都冇發生喺你身上咯。舊擺唔會發生，唔代表以後都唔發生嘅。OK。哎呦，confidence 增加咗添喎！自從我有咗呢一粒青龍白水晶之後咧，咩都唔同晒咗。哇！點解叫我呢厲害喎？梗係厲害啦！你諗住假噶？喂，你啱啱正開始，你估你實溝到人嚟㗎？哼！2月分咗氣，咁如果你溝唔到咧，我都係想問下咋嚇？如果我溝唔到佢咧，呢一粒青龍白水晶，我攞嚟生吞。你需要玩咁大冇？嗨，大家好，炳啊，行得未啊？ Of course 。我話咁細粒青龍白水晶啦，成粒波波咁大粒啊，我都敢同你哋賭啊！貪咗佢，走啦走啦，拜拜。你咩事哦？咁嘅面口嘅？我唔舒服啊！哎喲，你唔舒服你睇醫生啊嘛！有女睇先得㗎。哎喲，你冇女做咩你唔出聲？我唔好意思啊嘛。你傻嘅咩？到咗今時今日，你仲當阿邊係外人咩？唔係，不過講到女呢啲事好難開口嘅。咁要幾多女啫？ 200溝。200溝，睇
睇咩醫生喎？開刀咩？係咪啦？我都話咗噶啦，一講到呢，你一定懷疑我嘅。咁我又唔係咁嘅意思。嗱，呢200溝，我去睇醫生。多謝晒你啊！傻啦，大家都自己人咯，再講埋啲咁嘅嘢咩？成日增加俾晒你。哇！我仲有，我最中意青龍白水晶。我媽又俾我，咩話？分手？我唔想借問你借女，唔想借連累你，你明唔明啊？我都冇講你連累我。雖然你冇講，但我覺得咁就夠噶啦。唉，係啦，咁我啲女咧點算啊？我諗你咁好人，一定唔會同我追究嘅，係咪？咁我條鏈呢？有冇俾翻我咧？因為條鏈呢，好有紀念價值嘅，係我太婆留俾我阿婆，我阿婆留俾我阿媽，我阿媽交俾我嘅。當咗。咁佢都未算衰得晒，至少留翻張檔單俾你啊嘛。留翻張檔單俾我，有鬼用咩？做咩大咧？張檔單呢已經過咗期噶啦。過咗期又點喎？之時呢個當鋪已經將條鏈呢賣咗俾人咯。哎喲，人啊人財兩失，唉，你啊人財連條鏈都失埋，陰公咯。哎呀，好閃嚕啦，買個激阿炳啦。係咯，阿炳嘅阿伯啊，輸得個大劫咧都後攤。各位街坊，今日都係我阿強最後一日擺檔，拍賣今日最後一樣嘢，都係最珍貴嘅，唔好眨眼。就係呢個3萬年前嘅恐龍化石，戴咗之後可以防止俾人呃上嗰樣又嗰樣。呢條死老千啊！條鏈係我阿太婆送俾我阿婆，我阿婆送俾我老母。你今日先講我阿太婆係恐龍，你話係咪？係咪？哎呀，你仲喺度鬧攞翻條鏈啦！喂，但係人哋真係從當鋪買翻嚟嘅喎。咁應該點呢？標翻嚟咪得啦，舉手加2溝啫嘛。呢個3萬年前嘅恐龍化石原價500，我唔要；400，我唔賣。一口價，底價300。當我頭先100，而家賣300。是啦，俾佢個招。係啊，毛病咯，明明跌得啊，搶啊嘛，都係俾人搶噶啦。亦都因為呢個係極品，所以每次舉手加5溝。咩話？舉手加5溝？好，300溝有冇人叫？300溝嚟，305溝。就係呢個死人㗎！有冇305溝一次？可以310嚟310一次，315好嘢，315，320好，20有冇人要啊？325好，325。650、655、660、665、670、675、680。
680，而家價錢去到680啦，仲有冇人要叫681次？680嚟，眼家仲要682次，683次，恭喜你啦！呢個3萬年前嘅恐怖法庭就係屬於你噶啦！係啦，大家可唔可以夾680交俾我先呢？因為我啲女咧俾嗰條靚女呃晒咗。3、2、1 ，action！ 面子書係咁想，其實我知書識禮翻書緊嘅人，舌下底亦不羈，明白唔失禮，其實我都肯制，耍有智慧。